嗱，呢度咧就係福榮街，喺50年代係舊樓嚟嘅，家下呢個係拆咗再重新起過嘅，都係舊樓。不過只係喺70年代嗰時起嘅，因為深水埗啊就係當時啊好多戰前舊樓，所以啊就係即係屬於危樓級嘅，就可以有資格啊叫做徙置上公屋。咁啊好彩我都係一個幸運兒啊，都係被編排到上公屋。咁啊當時嗰啲徙置屋咧就係好平嘅，嗰啲叫做月中樓，40幾蚊租一個月。但係甲中樓咧就112蚊嘅噃，即係當時喺70年代何文田啊嗰啲叫做甲中樓啊，啱啱貴2倍啊，即係我只係佢1/3嘅價錢。咁啊，所以咧就係能夠住到公屋咧，就係一個好幸運嘅。咁啊，當時70年代、50年代，咁啊嗰啲叫做獅子山下嘅精神係講咩嘅咧？所謂50年代嘅香港嘅獅子山下精神就係話人人為我，我為人人。咁啊，呢啲咁溫情嘅時刻咧，記得喺細個時啊，同屋啊住咗好多嚟自廣東好多啲潮州人啊、客家人啊，佢哋稱我哋講廣州話嗰啲叫做本地人，但係佢哋都會將家鄉嘅食物同我哋分享喎。咁隔離鄰舍啊，即係同屋啊，咁有個客家人咧，佢用啲沙盤啊，就擂嗰啲叫做擂炒啊，就係將啲花生啊喺個沙盤處磨碎。咁家有茶葉啊，就揾水去沖啦，成一啲一碗嘅叫做鹹茶，咁俾我哋分享。咁簡單嚟講咧，係即係幾好飲嘅。咁我哋有時煲咗啲叫做菜乾豬肺湯啊，亦都會分啲佢哋飲嘅噃。咁呢啲嘅互相守望相助，正係獅子山下嘅精神。記得我住舊樓嘅時代，即係家搭緊棚呢個位置啊！佢喺73年咧就拆咗再重建嘅，都係幾層高架先大維修，咁都成40多年啦，起碼都係嘛40幾年先有再大維修過。咁當時咧我哋住喺度咧就係。哇！真係嗰啲舊樓啊，真係好衞生啊，真係好差嘅。同時咧，亦都係即係嗰啲叫做樓梯啊，即係亦都有好多嗰啲叫做導遊啊喺度即係鋪地鋪嗰隻喺度瞓同埋亦都喺度吸毒都有。咁呢啲情況好普遍嘅喺舊樓嚟計啊。咁我哋當時住舊樓咧，咁細個嗰時咧，一聽見有啲收買佬喺呢個叫就話有冇爛銅爛鐵？咁爛銅爛鐵咧就係當時好多做收買嘅，就嗰啲即係喺叫。咁我哋又將一啲牛奶罐啊，即係奶粉罐啊，即係嗰類咧咁就攞嚟。交換一啲叫做麥芽糖，就揾2塊嗰啲叫做梳打餅黐實。當時咧就係咁樣好得意啊！即係有兩塊餅乾，就揾啲麥芽糖咧揾啲棍仔黐住，咁食得津津有味。呢個時候深水埗係華燈初上。萬家燈火，但係比起往陣時咧，都係叫做遜色噶啦，係嘛？有啲真係烏燈黑火，仲係即係冇咁熱鬧咧，即係話喺50年代呢條街都好熱鬧噶，真係因為好多嗰啲小販嘅熟食，擺到
同埋啲大排檔喺呢度附近啊，都係好墟冚一條叫美食街，咁啊就亦都係家下正所謂叫做即係美食嘅始祖啊，就喺呢個深水埗，就原因就係嗰啲50年代，即係嗰啲大陸內地遷移落嚟嗰啲居民咧，就係為咗揾生活，佢哋要即係擺檔即係啲無牌小販，因為當時冇咁多職位噶嘛，你忽然間百幾人攞嚟喎，百幾萬人喎，咁除咗山邊搭木屋，就係呢啲做一啲美食嘅小販即係賣啲滷味車仔麵嗰啲，即係總之林林總總各式嘅美食都有，即係因為咧內地好多嗰啲省份都唔同嘅文化㗎嘛飲食。呢個位置咧家就好旺喎，但係喺50年代咧仲係一啲舊樓，即係咧喺嗰啲呢個位置啦，就係即係喺朝頭早我返學嗰時係僆仔嚟嘅啫，8、9歲係嘛？咁見到嗰啲小販賣嗰啲嘢好好奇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哋係用好簡單、好原始嗰啲叫西式嗰啲叫做咖啡茶喎。咁你都知啦，嗰啲叫做絲襪奶茶，當時呢個點用一啲叫做嗰啲叫做煲藥嗰啲中式嗰啲藥煲瓦煲就用一個炭爐咁嚟燒住個噃，咁燒住就係一煲咖啡一煲奶茶咁咧，就即係揾個叫做嗰啲布袋入住嗰啲茶葉啲咖啡粉咁樣嚟煮嘅。咁當然啦，嗰啲人梗係企喺度食邊有台凳俾你因為當時嗰啲都係無牌小販，咁佢係用一啲叫做鐵線整成一個嗰啲叫做一個夾即係兩塊嘅夾住一塊麵包咧，就又擠喺炭爐上面嚟烘，咁整啲多士出嚟咧，有咖英多奶油多奶醬多果醬咁幾好食嘅，咁亦都係當時嗰啲人嘅開檔就係咁簡單啦，但係好食㗎。不過我未食過，點解冇錢嘛。咁呢啲風味咧真係好難有炭燒奶茶、炭燒咖啡，咁亦都係炭燒多士咁樣呢項多士，唔係家下話咁方便揾個麵包爐就喺呢條街，當時係好靜嘅。咁到咗中午咧又到對面嗰度有啲嗰啲大排檔咁有啲叫做呢個豬油渣麵豬潤麵咁嗰陣時咧就係成行成市對面嗰間叫做維記即係就係當時50幾年即係我哋讀書嗰時個同學佢屋企開嘅咁當時係一個大排檔嚟㗎，就好有即係嗰啲叫做基本嘅嗰啲食物，咁但係咧就係幾年之間咧就已經係嘛開幾個鋪因為佢本來初都喺門口個大排檔嚟嘅，所以香港地嘅嘢咧就係當你係做飲食嗰啲咧就係有呢個，即係如果你有方法係嘛，咁就比較上係收得嘅。呢檔雲吞麵都好出名嘅，初亦都係喺街邊啲大排檔嚟嘅。咁由於大排檔都係好收得，咁所以而家喺度入咗鋪。咁呢條街家下咧就係變咗一條為食街一個傳統嘅美食
嘅地方，啲人掃街就喺晒呢條街㗎啦。嗱，呢啲咧好多有錢佬啊，都係嘛揾私家車啊嚟呢度啊揾嘢食喎。咁呢啲就係深水埗嘅特色。好犀利排隊啊！點頭啊要。嗱，咁呢啲咧就係嗰啲叫做所謂老味檔，揾到錢啦，咁開鋪啦。以前呢就係咁噶。嗱，呢度就係黃金電腦商場，就係喺90年代啊，真係好旺噶，因為電腦開始發達，咁尤其是嗰度好多遊客都係嚟到呢度砌機嘅，咁所以話呢個商場咧就係好緊要嘅，即係屬於一個地標啊。咁但係家下就已經消失咗啦，呢啲呢幾年啦，已經消失咗好多噶啦，失色好多。咁呢啲又冇法子啦。電腦商場對面你麥當勞亦都喺80年代就已經有噶啦，40幾年歷史嘅。80年代嗰時咧就未有樓上嘅喎，淨係樓下啫。嗰時同埋啲仔女咧就嚟揾麥當勞叔叔幫襯食薯片、漢堡神偷嗰啲麵包嗰啲漢堡包。咁嗰時仲有開生日會嗰啲㗎，嗰啲 PR 姐姐。咁呢啲咧都係屬於一種嘅回憶，亦都話業嘅深水埗嘅美食咧就係多姿多彩，有中有西，亦都係好多兩餸飯都喺深水埗喎。咁哇，亦有好多嗰啲咖喱美食。深水埗真係名副其實嘅美食天堂。咁大家咧如果有機會嚟到深水埗咧，不妨去揾下邊度啱食嘅。兩餸飯就係任何城市就係原因就係經濟唔好。咁希望嗰啲叫做候任嘅立法會議員能夠提出多啲刺激經濟減低失業搞一啲叫做市集，可以做呢啲攤檔嘅美食，咁就可以話等佢哋有機會自食其力，就算係一個短期或者長期嘅市集都好，咁都係屬於一種叫做解決嗰啲叫做失業問題。咁就希望呢個3.9嘅失業率能夠降低。咁呢啲咧就係希望嗰啲立法會議員就係佢所做嘅課題，同埋真係要關心香港嘅失業㗎。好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節目，請你免費訂閱，撳個鐘仔出嚟，咁咧就係可以解決嗰啲可以聽到我嘅分析，點樣解決嗰啲失業問題。咁希望各位咧仲係介紹俾親友分享、點讚、俾個 like。希望大家咧去投票支持咧，就係揀一啲叫做為香港失業問題能夠作出呢個貢獻嘅。好啦，到此為止，多謝收睇，拜拜。